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我係飯團媽咪。如果你都鍾意我分享嘅故事，記得要訂閱我個 channel 啊！咁樣每個星期你都可以收聽新嘅故事㗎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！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故事叫做《布朗克巴拉巴巴巴》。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嘅爸爸係點㗎？布朗克嘅爸爸，佢覺得自己係超級英雄，力大無窮，才華洋溢，但係冇人相信佢喎。究竟點解會咁㗎？我哋快啲嚟睇下。嚟啦，等我講個故事俾你哋聽啊！喺冇幾耐之前，有一個超級英雄，佢係最強最強嘅英雄。你知唔知佢有幾勁啊？勁到可能你聽都未聽過。佢力大無窮，速度好快，乜嘢都識。佢可以空手劈爛啲磚，佢仲可以飛身射籃，又可以去到太空執行任務。呢啲對佢嚟講都係好簡單嘅事嚟嘅啫。而且佢好有正義感，周圍去幫人同救人。你睇下，今日佢就喺度救緊呢個俾猩猩捉住嘅靚女。佢又會去救小動物、小朋友同埋所有嘅靚女。當佢唔做超級英雄嘅時候，佢嘅魅力簡直係沒法擋，因為佢仲係樂團嘅主唱。佢仲好有幽默感，無論佢講啲乜嘢，個個人都會覺得好好笑。唔單止咁啊，佢仲係一個萬人迷，個個都會覺得佢真係好靚仔啊！你哋想唔想知道佢係邊個啊？冇錯，聽住啦，佢就係我。呢一個超級英雄就係你爸爸我啊！爸爸，我唔明喎，點解你平時都唔係咁有型同咁大力嘅？仲有啊，你每日都咁攰，就係去救人啊？平時嘅你成日都淨係坐喺度，連玩都唔陪我哋玩啊！冇錯啊，你成日嬲個樣好恐怖㗎，你邊度有趣啊？點解你哋兩個會咁講嘅？我究竟點樣答好呢？有少少尷尬添。我咦，爸爸，其實你唔使係超級英雄嚟㗎。雖然你好少陪我哋玩，又成日都好惡，但係我哋知道你真係好辛苦㗎。你永遠都係我哋最叻叻嘅爸爸嚟㗎。你哋竟然會咁講，我真係覺得好開心啊，好感動啊！多謝你哋啊，你哋永遠都係我最愛嘅寶貝啊！到咗第二日嘅朝早，爸爸一早就起身，然後叫醒佢兩個小朋友。嚟啦，寶貝，爸爸今日帶你哋去野餐啊，快啲起身啊！去到公園嗰陣，爸爸仲好有耐性陪佢哋玩唔同嘅遊戲，玩波波啦，觀察小動物啦。但係連媽媽覺得最驚喜嘅就係，爸爸一早起身親手整咗午餐盒啊！全家人都食得好開心。布朗克仲同爸爸講：爸爸，我今日真係好開心啊，因為今日嘅爸爸係唔一樣㗎，又靚仔又叻，你真係個超級英雄啊！哈哈，我都話咯，我就係你哋嘅超級英雄爸爸啦！咦，你哋走晒嘅？點解？的而且確，爸爸平時其實都好努力㗎。佢每一日好早就出門口返工，返到去公司要做好多嘢，要不停咁樣去學新嘢。
又要做嘢做到好夜，為嘅就係可以賺到多啲錢，俾佢老婆同埋仔女有開心嘅生活。而返到屋企呢，佢都有努力㗎。佢要幫手處理屋企啲家務，好似洗廁所咁。有時候小朋友嘅玩具整爛咗，爸爸都要幫手維修㗎。所以其實爸爸每一日都係咁努力㗎。各位小朋友，今日嘅故事就講完啦。原來爸爸平時除咗返工之外，喺屋企都有好多嘢要做㗎。佢為咗照顧我哋，都好努力㗎。所以我哋除咗要多謝媽咪之外，都仲要多謝爸爸。好啦，如果你都鍾意我今日分享嘅故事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同訂閱我個 channel 啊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